Miss 大家好，有冇嘅叉燒飯盒時間啦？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樣就係、就我哋呢一個嘅而家最新嘅幪面超人 Kamen Rider Z 嘅呢一個嘅 SHF 嘅。咁就話佢作為呢個令和第7位嘅呢一個幪面超人啦，咁就同以往都幾特別嘅一個造型嚟嘅。咁佢最主要個造型就係會係將呢一個嘅變身腰帶啦，由我哋嘅以往嘅腰帶啦，佢變成咗做呢個嘅類似斜孭咁嘅，我都唔知仲叫唔叫腰帶，總之係個變身器變到斜孭帶咁嘅樣嘅。咁就嘛個盒都冇乜特別啦，都冇乜特別嘢去同大家講嘅，唯一就係個盒竟然會有開始已經宣傳緊呢一個嘅下一隻嘅呢一個 Z 嘅 SHF 啦。不過其實暫時望佢都係基本上都主要係換色同埋換少少圖案咁嘅樣咯。咁就暫時冇乜話太過驚喜，都之後暫時都未必會去訂佢下一隻咁嘅樣嘅。咁就睇佢之後會唔會仲有其他特別造型咁嘅樣啦。咁就嘛廢話都唔多講，準備開箱啦。咁開箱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嘅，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咁我哋就 Our Mission Unbox the Toy 開始主角咁 Our Mission Unbox the Toy I'm on it。咁就開箱。係，咁我哋打開咗之後咧，入邊就會有我哋呢一個嘅本體Shin Kamen Rider Z， 我哋呢個嘅 Agent Number 7。然後咧就有我哋呢個嘅除咗本體呢一個拳頭手型之後啦，咁佢仲會額外咧，例如話有呢一個嘅擘大手嘅手型啊，然後都係一啲嘅擘大手嘅手型啊，都係我哋嗰啲最基本嗰啲，跟然後就係佢揸武器嘅一個手型啊，然後揸嘢一啲手型咁嘅樣嘅。咁個配件就總共係會計埋個本體就會有5組手掌啦，然後咧佢仲會有呢一個嘅我哋嘅武器，都唔知佢叫做係已經係有預謀之後呢一個叫做同冇換色定係乜嘢啦，定唔知叫做佛心定唔知點啦。咁其實佢呢一把嘢咧已經係可以做到佢嗰個換毛嗰個嘅效果嘅，咁就唔係話成把黐死，因為佢有時係真係好中意叫做食嗰把嘢咧成把黐死，例如話就去到換毛嘅時候，你再另外再去叫做可能買翻嗰個毛就會有另一把嘢俾你咁嘅樣，因為始終佢啲比例都會有少少改變啦，咁佢就呢一把嘢係其實係有可以呢一度係有個關就係剝開啦，然後將佢變成例如話我哋嘅呢一個嘅鐮刀毛啊，或者係我哋呢一個嘅斧頭毛啊。不過當然佢係冇呢一個嘅額外一個刀刃啦，所以佢都唔會有一個嘅比例變化或者一個嘅變色器度俾你大家嘅，我哋一直都係一個紅色嗰把劍嗰個形態啦。然後仲有我哋可以變翻做呢一個嘅槍毛咁嘅樣嘅。咁咧成把嘢其實嗰個嘅塗裝都唔差嘅，咁就會係一個漸進嘅一個嘅透明紅啦。佢呢度好係好咗，佢唔係成把都係紅色，佢就係一個透明一個漸進紅啦。然後再加翻一啲嘅金屬，佢今次嗰隻嘅金屬綠色咁嘅樣嘅。咁黑色主要嚟講，佢今次都會靜態係用呢一個嘅。應該係塗裝嚟嘅，不過就會係一個光澤黑色嘅一個嘅感覺咯。咁大概呢個配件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哋可以睇我哋嘅本體。咁就到我哋呢個嘅本體，哇！咁首先其實佢本體嚟講，我覺得佢整體嚟講個比例係靚過佢呢一個嘅叫做真人個皮套喎，因為其實有時唔知係角度問題定係咩，有時望佢真人皮套其實即係有時睇戲睇佢入邊嗰陣時候，我覺得係比較偏肥同真係腳係偏短咯。咁佢因為佢唔似好似話其他拉打咁啦，佢會有好多一啲嘅盔甲，好多一啲性，佢又冇嘅，所以佢其實就真係當佢講到造型嘅時候係幾注重呢一個整體嗰個嘅身材比例咁嘅樣。咁佢呢一個嘅 SHF 嘅身材比例，我個人覺得係做得唔錯嘅。咁就一個嘅有肌肉啦，但係又未去到好猛男，亦都唔會話叫做好纖瘦咁嘅樣嘅。咁就一個嘅身高各方面都個比例都拿捏得唔錯嘅。咁佢今次其實我哋主要望到係例如話手嘅呢啲大叫做二頭肌各方面呢啲咁嘅肌肉咧，佢都會有一定程度嘅一個嘅表現喺度嘅。不過例如話腰啊、肚腩呢啲位置，其實佢個肌肉就好一般咯，就叫做佢一個今次叫做最多人講嘅一個位置就係佢條頸嘅位置啊。因為佢以往咧，如果係通常呢啲玩具就會係頸，例如話呢一度胸嗰度就會切開啦，然後就係頸環頸一個嘅關節咁嘅樣咁樣。今次就冇啦。
佢今次就主要係成個呢個頸呢個位置，佢就話係做咗一個嘅軟膠嚟嘅，原來入邊就包住佢呢個嘅關節咁嘅樣嘅。咁佢其實例如話你個頭呢都可以褪出一格咁嘅，所以佢個整體個造型我自己啱啱玩過係以可動嚟講係冇乜特別大一個嘅影響啦。咁就佢個而且嗰個軟膠都唔會話甩色咁嘅樣嘅，咁都個人覺得係還可以嘅。咁就係睇大家例如話你覺得佢頭喐啊或者咩嘅時候，條頸好似就會變成咗好似冇乜點喐嘅時候嗰個嘅自然度唔自然度咁嘅樣咯。咁佢就今次出咗嚟個感覺就係咁嘅樣啦。咁整體個造型比例我覺得都唔錯嘅，咁都比較整體比較簡潔啦。佢亦都唔會話一啲叫做好特別嘅叫做額外加上去嘅一啲叫做例如話紋路啊各方面啊，例如話呢啲嘅皺摺啊，即係衫嘅一啲嘅叫做表現做材質表現佢都冇做到出嚟嘅，咁就整體嚟講真係好乾淨嘅啫。今次整體嚟講隻嘢就係咁喺呢個常識上面啦，咁我亦都係會用咗呢一個今次就係用翻我哋呢一個拉打啦，最1號嘅呢一個嘅致敬色啦，呢個綠色同埋呢一個嘅紅色同埋呢個嘅紅色同埋呢一個嘅叫做黑色咁嘅樣嘅。咁佢今次出咗嚟嗰個感覺就佢整體嚟講，今次個塗裝啦就會係各方面用咗好多唔同嘅一個嘅叫做金屬塗裝啦。同埋我一點想讚就係佢嗰個嘅啱啱所講嘅軟膠位置，因為佢以 Bandai 死性咧，佢有時因為個材質唔同咧，佢調隻色未必係會有一樣，有時會出現色差嘅。咁今次其實大家都望到佢呢一個紅色嘅位置同埋佢呢一個嘅軟膠嘅位置嘅紅色其實都係一樣啦。咁佢呢一點我覺得係還叫做今次做得還好嘅一個嘅地方嚟嘅。咁佢今次個變身器啦，呢一度其實可以成嚿拆出嚟啦，就入邊咧佢就呢一度咧其實可以剝到嗰個嘅波出嚟嘅。咁個波咧今次其實係就係乜嘢都冇嘅，入邊係真係得一個透明啦，原來上係一個紅色咁嘅樣嘅啫。咁但係佢呢一個嘅 Jazz 嘅造型就係咁嘅樣嘅。咁呢一個我哋可以試一試佢個嘅可動啦，簡單試一試嘅可動啦。咁啱啱都有講，其實佢個頭呢一度可以掹得一截出嚟嘅，咁就可以掹得一截啦。然後佢個頭基本上360度旋轉啊，向上壓啊，向下壓啊，都唔差嘅。而且佢因為佢呢個成嚿都係軟膠咯，佢唔會有一個空位嚟一個叫做露餡嘅一個嘅叫做現象出現嘅。不過就會當你向上壓嘅時候，始終都會有啲咁多就會影響到佢個嘅可動啦。不過其實你都唔會向上壓到去邊度咁嘅程度咁嘅樣嘅。咁然後咧就係呢一個嘅手啦，咁佢手亦都可以最多可以屈到咁多嘅。咁佢呢一度亦都可以屈翻上嚟啦。咁然後到腰啦，咁腰個可動還唔錯嘅。跟到呢一個腳啦，咁就今次係抹唔到一字馬嘅，咁最多係去到咁多嘅啫，咁就可以屈隻腳就去咁多個嘅。咁但係個可動就係咁嘅，咁老實講佢就真係成隻嘢個可動冇乜特別嘢去講，因為佢冇乜特別話一個叫做好多叫做裝甲或者乜嘢去阻住佢可動啦，成件事就真係好一個嘅素體嘅一個嘅可動嚟嘅啫。咁就唯一係佢條頸係因為係多加節關節啦，其實佢嗰個可動亦都唔會話叫做太過，因為個軟膠而有啲咩大嘅一個影響咁嘅樣，亦都唔怕話呢一個因為加咗軟膠啊，然後我有啲位置喐唔到咁，都未去到咁嘅程度嘅。咁就大概呢一個嘅即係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去做一個少少嘅評分啦。係，咁我哋就可以最後做一個嘅少少一個評分啦。我哋對呢個嘅 Z， 咁咧我自己嚟講，我大概評分會就係咁嘅樣嘅。咁我覺得呢個嘅造型大概我就話係10分裏邊會俾6.5分啦。咁就啱啱都講，其實佢個整體嚟講個身材比例各方面係拿捏得唔錯嘅。咁就唯一就真係叫做咁啊，整體嚟講就真係比較普通，冇乜太過嘅叫做特別咯。佢就叫做最特別就已經係個頸面有做軟膠，但係真係即係以造型嚟講冇乜話特別太嘅一個嘅可以柴嘅地方，亦都冇乜話特別可以讚嘅地方咯。就係即係如果係嘅，我會希望佢可能會多翻少少一啲叫做緊身呢一啲嘅各方面一啲肌肉啊，各方面嗰啲嘅描寫咧，出嚟個效果一定會比而家個感覺會再靚少少咁嘅樣咯。咁喺呢個嘅塗裝上面啦，我就會俾7分。咁其實真係又係佢整體嚟講個塗裝都唔係話差嘅，就真係合格點以上啦。但係就真係又係冇乜特別叫做靚或者乜嘢咁嘅樣咯。
如果係嘅話，我會真係又係期待佢，例如話係嘅眼啊位置各方面，佢會可能多翻少少一啲叫做漸進式咧，咁出嚟個效果會更加靚咁嘅樣嘅。尤其是或者係講緊佢個嘅黑色嘅部分，可能再佢會可能分翻兩三隻黑色咁，即係可能有啲叫做燒光唔燒光啊，即係個材質個分別咧，再分翻出嚟嘅話咧，咁出嚟個效果會更加靚咁嘅樣嘅。但係就整體嚟講唔算話差嘅，就算無論講係造型定係塗裝嚟講，就係冇乜特別嘅突出嘅位置咁嘅樣咯。自己覺得就會係咁可換度嚟講啦，就我自己都係俾6分咁。就以一個初期拉達嚟講咧，其實佢都已經俾咗佢嘅初期武器俾大家咁嘅樣噶啦。不過就佢大家如果有睇啫，就會知道其實佢初期形態佢都會有好多一啲嘅額外嘅叫做例如話。尖刺啊、變形嗰啲咁嘅有好多額外一啲嘅小，即係咪去到強化人哋一啲嘅小嘅強化咁嘅樣嘅。咁如果係嗰啲可以加翻1-2件，唔需要話多，但係你加翻1-2件出嚟嘅話，佢整體個嘅可換度就會再增加多啲咁嘅樣咯。咁暫時嚟講，我自己就覺得又係叫做以初期拉打嚟講就咁嘅樣咯，就冇乜話特別嘅可換度咁嘅樣出現嘅。咁喺 CP 值嚟講啦，佢就定價一個叫做7150 yen 嘅一個嘅位置嚟嘅。咁老實講，呢個 CP 值嚟講，呢一個價錢嘅，我自己覺得就會係當然計翻而家嘅物價嚟講就咁嘅樣啦。但係就我自己覺得會係偏翻貴啲咁多嘅樣嘅。所以我自己 CP 值嚟講，你雖然佢有埋叫做本體再加埋爆武器，然後爆武器可以換形態咁嘅樣，所以我自己 CP 值都會俾6分咁嘅樣啦。但係其實就我自己覺得係偏貴嘅，尤其是不過就呢一隻嘅 Jets 嚟講，就係一個比較例外嘅位置，就係因為佢其實就個造型嚟講啦，真係以新拉達嘅造型嚟講，比較一個創新嘅拉達造型啦。咁就其實好多人都未去接受到呢一個嘅造型咁嘅樣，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當然有一堆人都已經其實幾中意呢個幾 buy 呢個造型，但係有啲人都係未接受到啦。所以佢呢隻 SHF 係例如話呢邊日本嚟講，其實佢都冧價冧到去5000 yen，就算我係訂都好嗰陣時，我係亞馬遜訂都佢個價都一直冧落去咁嘅樣嘅時候，我真正係買到嘅時候，我嘅印象中都係5000零左右嘅。我啱啱睇其實佢已經喺亞馬遜冧到去4000尾左右咁嘅樣嘅價位嚟嘅。咁如果喺嗰個價位買嘅，我覺得呢一隻嘅 SHF 嘅 CP 值完全係可以有6.5至7分咁嘅樣嘅，即係以而家嚟講啦，咁當然未有其他一啲更加高嘅一啲價系列出嘅情況下咧，即係暫時嚟講，我覺得出得最靚就而家呢隻 SHF 咁嘅樣嘅。咁就今次就翻去到呢度就係差唔多啦。咁唔知大家對呢一個嘅 Kamen Rider 即係嘅 SHF 有啲咩嘅感想啦？咁佢之後其實都公布咗，暫時淨係公布咗佢呢一個嘅伊拉茲文呢一個閃電形態，而且嗰個閃電形態佢都未講有冇個尖刺版，佢好似暫時出都係未有尖刺版嘅嗰個閃電形態咁嘅，所以我暫時都未諗住買嗰隻咁嘅樣咯。咁就如果睇佢之後就會出啲乜嘢嘅SHF 再同大家分享咁嘅樣啦。咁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希望大家 enjoy 呢段片啦，亦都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嘅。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嘅Jets 嘅 SHF 有啲咩感想咧，亦都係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樣翻去就差唔多啦。咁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